一早嚟到呢度大巨蛋，其實我哋唔係去巨蛋，亦都唔係去呢個松山文創園區，我哋純粹係去呢度附近嘅餐廳打邊爐。嚟到早咗，跟住見到附近有個巨蛋嘅裝飾，台北巨蛋。其實後邊就係松山文化園區啦，不過我哋食完飯先過去睇。巨蛋嗰度行過對面就係青花嬌啦。嚟到都未開門，因為開11點鐘。已經嚟到青花嬌啦，就係咁噶啦。今次又叫咗呢個，番仔仔嚟㗎。我哋今次又叫咗呢一個啦，鮮氣牛肉。跟住有一個火鍋，同埋3個玩緊電話嘅。呢個係菜啦，粟米啦。好，我哋有雜錦餃啦，芋頭啦，油炸鬼啦，綜合丸啦， A 菜啦，粟米啦，同埋呢個係唔知咩菜嘅。啲嘢基本上都食晒啦。跟住仲有呢個蝦嘅，呢個係甜品，好似係桂花啫喱。翻到嚟台北車站，我哋去到咖啡店，跟住佢哋又喺度揾食啦。有黑糖咖啡，有栗子卷、黑芝麻咖啡、綜合咖啡、普通咖啡同埋肉桂卷。跟住我哋繼續玩電話。去到台灣又係睇12蚊店。我哋行地下街買完嘢，跟住而家返酒店啦。初初話唔去寶雅，但係去到寶雅好多嘢買。有麥樂雞啦、地瓜球、番薯波，跟住食緊扣肉飯。頭先坐喺嗰邊，跟住又掉咗過嚟呢度，掉咗幾次位啊！皇太后話要坐呢度，即刻掉返位啊！我哋已經食完嘢，跟住差唔多行去閘口登機返香港啦。我哋已經嚟到登機嘅閘口啦，有好特別嘅佈置。等緊上機，都係玩電話。